好，咁今日我哋教大家玩呢個躲避盤啦，咁佢係一個新興運動嚟嘅。咁首先躲避盤分為掟盤同埋接盤啦，咁佢接盤咧係分為3種方式啦，係三文治啦、上手接啦、下手接啦，陣間會示範。跟住掟盤咧又分正手同埋反手掉啦。咁首先我哋揸盤咧，揸盤點樣揸咧？我哋反手揸盤嘅時候咧，4隻手指會扣住喺呢個位，呢個手指公喺個盤面度壓實，咁樣揸住就可以掉佢出去啦。好，跟住我哋首先企位要點樣企咧？企位首先你邊度掉你就右手掉啦，咁你右手個膊頭就對住呢度掉嗰個位啦。咁樣你到時係收隻手翻嚟，跟住撥出去。跟住你到時掉完之後咧，有個重點就係你個手指要指翻住對面啦，咁樣你先會掉得準。好，咁試一次咯喎，咁膊頭對住佢啦，係啦，咁膊頭指住佢，咁掉出去就會掉一隻啦，係啦，跟住。講咗反手啦，跟住講埋正手依家。咁正手咧會有少少唔同啦。正手我哋會用2隻或者3隻手指喺盤底啦，跟住手指公喺上面夾住佢啦。因為正手咧，我哋係會喺拉弓咁樣掉出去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2隻手指夾住咧會比較有力啲，咁個發力會容易少少。咁正手同反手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你正手係要喺你掉嘅第2個手嘅膊頭嗰個對住對面啦，即係你右手掉，你會左邊膊頭對住對面啦，係同反手係唔一樣嘅。咁掉嘅時候咧，首先要拉氣啦，拉氣之後咧撥過嚟，主要咧係要靠個手腕去發力去掉出去嘅，就同個反手唔同啦。好，咁試一試咯喎，咁應該係啦。好，而家教咗掟盤啦，咁掟盤係反手同正手掉啦。依家教埋接盤啦。咁接盤點樣接咧？你陣間掉俾我啊。接盤咧，第一個方式咧係最常見啦，叫三文治式接盤啦，就係2隻手夾住，咁樣夾住個盤喺中間用個接到啦。呢個係最常見同埋最常用嘅方式啦。試一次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好，試多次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第2個方式咧叫做上手接盤啦。咩叫上手接盤咧？即係5隻手指公係向上嘅，手心向上嘅，咁樣接。咁樣接咧，通常咧係用咩情況下咁樣接咧？就係人哋個盤掉嘅時候咧，係個胸部或以上咧，我哋就會用上手接盤啦。咁我比較容易接嘅。你掉俾我，掉高啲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第一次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有上手接，我哋仲有下手接啦。下手接咧就調翻轉啦，就係5隻手指向下啦，手心向下啦。呢個情況咧，我點解會用呢個接式咧？就係因為有時掉咧，人哋掉會掉你個腰部左右個位置，咁呢個時候咧用三文治式接咧又好難接啦，所以就用下手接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好，就係咁樣。咁我哋嘅3個接嘅方式啦，三文治式啦、上手、下手同埋正手、反手都教完啦。